Hello，大家好。我後邊就係今晚有大型嘅演唱會啦，感恩嘅就瘋狂一晚啦。今日要講嘅話題係有人話來日方長係嘛？即係會話而家我唔做啦，第日仲有機會做㗎嘛？係咪？可能係夢，好似我而家咁嘅已經係50後嘅嗰個生活啊嘛，係咪？係正式開始啊嘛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哋呢啲係唔可以有所謂嘅來日方長啊，因為根本係冇㗎。所以點講咧？就係要好好把握自己能夠去做嘅嘢，就盡量去做；實現嘅嘢，盡量去實現。雖然唔係話我有好大嘅成就，但係起碼就係可以順住自己嘅心，同埋去實現自己，挑戰自己，完全係唔知道嘅嘢啦。唔好以為我哋50就係屬於老啦，唔做得啦，唔可以可能嘅事啦。其實唔係㗎，就係因為咁樣先至係我哋人生下半場開始。所以有好多嘢我哋係可以去點講咧？就係因為以前做工嘅時候，你嘅時間換金錢啊嘛，所以你起碼成8個鐘加班10幾個鐘，全部都係賣咗俾公司，所以你完全係冇咩時間俾自己㗎，因為你將你嘅時間賣咗俾公司，賺起嗰個鐳。所以到咗你差唔多55歲咁樣嚟講所以話算係話係退休時間。其實退休係未必講話你唔使做㗎，係只係講你會去另外一種生活，另外一種體驗，同埋重新嘅開始。就係以你所謂嘅呢個年齡同埋你自己嘅呢啲探討嘅世界，你可以做啲乜嘢，同埋你亦都係做到你自己想去發展嘅嘢。要相信自己，下半場努力加油。